啫嘛。唔好整啦！我休閒咁樣整緊套衫。我落去啦！你俾我落去啊！即刻攞去先。我每人寫咗7次 ，OK。我覺得你好有。如果我而家死咗，你哋會唔會翻嚟嘅？係啊。開啦！點樣開啊？拜拜。阿富生，點解你唔出聲？真㗎？咩喺度？做乜嘢啊？喂！你叫先，你叫唔叫我再叫。OK。有你踩嘢啦！喂，點解我哋有錢嘅？啊！我過晒先啊！好怕 Q！咩啊？你睇我手度邊有知？你戇佢戇咗我啊！我等你哋。你有病啊！好怕 Q！ 你哋加油！好怕 Q！ 掛你機，掛你機。點啊你哋？節目下播一定真係你哋係咪重開 game 俾我自己過晒？唉，我換咗衫啦，終於。換咩衫啊？點啊？我都悶到喺換緊衫啦。哇！咁打認真。嗱，睇你死啊！你死就我睇死就。話咗啦。沒料，簡單。你阿副拍橋一定喺個心裏邊鬧緊我哋啦。有冇人可以講翻去個頸嗰度之後？有病啊！我想 skip level 啊！
你有啊？我冇。你又話你有？屌咁踩我啊！今次估乜跳啊？今次估乜？你踩我啊！我跳唔起啊！我本身叫我腳趾公啊！點解我冇腳趾公啫㗎？我識得唔知啊！點乜頂住？嗰隻腳趾公咩事啊？佢腳趾公踩到岩上。做乜嘢啊？我跳唔到上去。腳生啊！腳生啊！嚟，我頭先話。自拍嘅。去啦！我乜有冇18歐啊？有冇？你做咩講嘢講到抄串？你可以咩咯？你可以俾我做隊長噶，其實。乜有冇18歐？佢話你可以俾佢做隊長。未啊？唔係啊，從開咪得，我幫你跳過晒所有關卡咯。嗱點解啊？我玩到好後啊！嗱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就佢拍佢係咪想打人嚟㗎？冇你哋行先啦。唔知係飛你嘅喎，係咯。過咗啦。過咗啊！下邊仲有個㗎。過咗啊！ OK。你過先啦，我啲驚。啊！追過到啦！水空。You go first。係。啊！等緊你喎。Super Q。Super Q。咩啊？你有冇想打人嚟㗎？唔係啊，冇嘢啊。我冇事的。我以為你玩到想打人添。已經食晒你哋喎。我行下邊啦，我行下邊啦。你行。OK。我卡個筆佢直接過去喎。邊個街？你行啦，行快啲唔得啊！撳實個跳掣得㗎啦。咩啊？不如我哋搭埋一齊先啦。OK。冇人叫你飛跳落街喎，大佬。係企出嚟啊！你落翻嚟做乜嘢啊？企出嚟啊！上嗱，唔好喐，上啊！哇，多謝你。
跟住咧，咩嚟㗎呢個？佢咪玩啲戇鳩字整出嚟噶？唔係你企喺我上面，企喺我上面等陣先，跳，企喺我上面， OK，跳，跟住咧，有咩用㗎？水你啲弱智走過去咯，佢就咁設計啫嘛。跳晒嚟啦！跳嚟啊！上嚟啊！你唱你會唔會過唔到嚟㗎 ？OK，去邊啊你？你跳落去有盡㗎。點啊？我哋食咗啦。哇！呢個咁掃描嘅，呢個咪可以撳實嗰個。